你睇下我呢件背心幾靚，好有朝氣，好有正能量啊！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呢件背心嘅設計元素呢？可以啊，喂，首先都好多謝你哋邀請我去為你哋創作啦。背心嘅正面咧就畫咗喺跑道上面嘅小伴咧，就喺度奔跑啦。咁佢咧就迎向住一個企喺終點線前嘅自己，舉住個獎牌啦。因為覺得喺人生嘅路上，無論係比賽啊，定係等待一啲夢想啊，或者其他覺得好重要嘅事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好容易覺得好攰同埋好氣餒啦。咁所以咧就想畫翻一個未來嘅自己，去鼓勵翻而家嘅自己咁樣咯。即係希望各位跑手啦都可以即係記住有一幅咁樣美麗嘅圖畫去等待住自己咁樣，咁所以就加咗句文字，就係唔好放棄啦，終點係好美麗嘅咁。我仲見到咧，好似個獅子山，但係其實係一個鱷魚嚟嘅喎，好得意啊！係啊，咁咧喺個背心嘅背面咧，我就設計咗小伴喺跑步嘅過程入面咧，都會有好多好靚嘅風景包圍住啦，亦都識到朋友仔呢隻鱷魚先生咁樣去俾水佢咁樣啦。咁因為有時我哋可能太定睛喺個結果嘅時候咧，就會令到過程好苦，但係咧都想提醒自己啦，同埋大家喺沿途中咧都唔好忘記去享受而家當下嗰個過程，一啲好靚嘅風景啦，同埋好好嘅朋友咁樣咯。好多謝咧小伴咧講咗我哋跑步嘅心聲，我哋平時跑步都會遇好多呢啲嘅心理嘅掙扎，都希望大家跑手可以去認識多啲小伴啦，同埋我哋希望俾多啲正能量俾大家。咁好多謝今次小伴同我哋嘅分享啦，期待我哋下次繼續有機會創作更多元素出嚟。好啊！耶！